哇！呢日錄影廠好熱鬧啊！原來係開 TV 嘅飲食競技節目《領廚爭霸戰》舉行拜神儀式，主持蔣怡、兩位評判 Ricky 同埋 Jackie， 仲有一眾參加明星賽嘅嘉賓，以及開 TV 嘅製作總監。呢次節目嘅監製張志明等都有出席。其實節目已經開始拍攝咗一段時間 ，Coco 同埋 Ricky、Jackie 都試食咗好多參賽者嘅手勢，對佢哋嘅廚藝都相當欣賞。不過呢日對住一班參賽嘅藝人，佢哋就好似係擔心多啲噃。睇佢哋頭先嗰啲依手依腳咁都唔慌。真係唔該晒啊！咁啊啲嘢食唔食得就要靠你哋兩個啦。我而家已經係食定嗰啲止屙止嘔丸㗎啦，應該 OK 嘅，OK 嘅，OK。你覺得咧裏邊咧明星賽裏邊咧最有潛質或者係最好廚藝係邊個咧？可唔可以講一兩個嚟聽下咧？應該係馬田啦，係咪啊？馬田本身係個勁人嚟㗎嘛，真係煮嘅方面係。咁啊，其他嗰啲我暫時都未埋到廚房咧，你哋都唔知道係咩環境嘅。因為佢哋頭先炮話要去買餸嗰陣時，佢哋好似連街市都唔知喺邊。咁大件事有冇啲忠告俾佢哋咧？咁樣樣。咁啊，我睇怕都係啦，你只要係煮熟就得㗎啦，唔好搞咁多嘢啦，係啊。咁其實除咗呢個節目之外咧，其實主題曲咧嚟緊都開播咯喎，不如我哋介紹下今次嘅主題啊，好唔好啊？今次嘅主題咧就係都係家常嘢，我覺得咧係好啱即係廣大觀眾睇嘅，因為我哋都係做一啲係你成日喺屋企都會做到嘅菜式，而且咧係雖然係屋企做到個菜式，但係有好多啲咁樣嘅2.0啊，又升級版啊，咁好多呢啲咁樣係你估都估唔到嘅做法，又可以係幫助你係提升你廚藝嘅。明星賽會由兩組嘉賓組成，分成阿正組同埋妹頭組。呢日接受訪問時就先嚟個大兜亂。阿正同妹頭平時接受訪問時已經冇嚟正經，呢日更加係針鋒相對，笑料百出。妹頭仲被同組嘅馬田封為神舌，話所有菜式都要經過佢試食之後先可以俾評判品嚐啊！神舌喎，哇，好聽呢個名，我可以寫 CV 啊，神舌，係咪試味好勁嘅咧？你其實你自己都唔知係咪？其實我好榮幸啦，馬田俾呢個稱呼我啦，咁我盡量都會滿足佢。你仲係滿足馬田嘅，淨係係啦，即係試佢嘅嘢，我會用我嘅神舌去品嚐嘅，你放心係啦。即係無論點我都係向好嘅方向去評價啦。哦，OK。喂，講到今次咧，有冇試過神神地啊？個舌神舌啊？你啊試過神舌？我真係試過神神地喎。兩組嘉賓入面，每人都有唔同嘅崗位。馬田當然就係負責煮嘅一位，佢會拍住梁海晴挑戰譚嘉儀同埋樂易如。唔知大家有冇啲咩法寶可以贏到另一隊呢？今次個主題係家的味道，我覺得啱啱 hit 中嘅，因為我平時都喺屋企煮即係家常便飯啊，即係蝦仁炒蛋啊等等啦。但係咁啱講，我今次同 Martin 係同 team 嘅，咁我就提議蝦仁炒蛋，但係Martin 作為一個專業嘅人士，你覺得蝦仁炒蛋點樣？蝦仁炒蛋太普通啦。唔係喎，靚嘅蝦仁炒蛋好難㗎，有時蛋唔夠滑啦，啲蝦又唔夠彈牙啦。哇！你睇下嗱，我就係擔心做唔到，所以就唔好搞啦。3餸1湯咧，絕對冇問題。咩餸？都係嗰啲炒下蛋啊嗰啲咯。仲有咧？有蒸魚、肉餅，整下雞翼，咁呢啲都有嘅。My God！真啊！不過我整嚟整去都係嗰幾樣咯。好咯，整咗10幾年我做。蒸啊！啊！蒸㗎嘛。煮叻㗎嘛。